OK，所以係咪我先幫大家打一個招呼先啊？唔理你係而家喺香港都好，或者係新加坡，或者係喺馬來西亞都好，係咪？即係好難得係咪？今次咧，我哋去一齊交流啦，啊！所以咧，多謝大家今日可以抽時間嚟了解一下我哋呢一支產品，就係 Skin Cell Booster。咁雖然講我哋唔同地方香港新加坡或者係馬來西亞係咪？不過我哋其實係咪我哋真係面對嘅嗰啲皮膚問題咧，其實係大同小異，我相信大同小異，因為亞洲皮膚嘛所以咧今日咧最主要係盡量用最簡單嘅方式係咪幫大家分享係咪一啲比較實用嘅內容咯不過因為我廣東話老實講係咪唔係好掂㗎OK。尤其嗰啲名詞OK 如果你哋聽咗唔明白，你可以問啦OK，首先我想問大家係咪而家呢個時代係咪最火紅嘅趨勢係乜嘢？香港 Amy 嗰個咩嗰個香港係咪而家最火紅嘅趨勢係乜嘢？響呢個市面上去斑去皺技術咧？技術激光出邊嗰啲激光咯。激光拉皮OK， 咁新加坡咧？NMN 而家流行食 NMN。而家講嘢係咪新加坡我聽唔清楚，係咪新加坡你講唔係香港。大聲一點。OK， 其實咧，我相信咧，講咗出嚟咧，我相信大家都知道嘅。而家即係市面上呢個時代最火嘅一個趨勢咧，其實就係嗰個 AI。AI。OK， 做咩咁講咧？因為而家唔理你係喺保健啦，或者係教育啦，或者係醫療啦或者我哋每一日都好在乎嘅嗰個變靚係咪？而家全部都係 AI 咗，即係意思講係咪 AI 係咪已經行入我哋嗰個生活咗噶啦 ？AI 做咩咁講咧？因為我哋呢個Skin Cell Booster 咧，佢就係 AI 嘅嗰個 concept 嚟嘅概念。咁而家咧，我哋睇下嗰個見證啦。我哋一個嚟睇。OK， 咁左手邊呢個咧就係睇下後邊係咪6分鐘嘅？沒有聲音，沒有。有聲音嗎 ？OK， 呢個就係6分鐘嘅後果。你睇佢嘅手係咪？之前同埋之後咯。左手邊係之前，即係右手邊就係之後啦。你都見得到係咪？佢嗰個紋路就比較淺咗。呢個係6分鐘啫吓。記住呢個6分鐘啫。咁係咪響左手邊嘅咧？右手邊嘅呢個咧，睇下佢皺紋唔見咗咯。不過呢個係10分鐘嘅啫，就可以見得到係咪佢皺紋好明顯嘅唔見咗。咁呢個咧其實又幫正話Miss 江有提起嘅，關於嗰個有一個客仔咧，佢用咗佢頸係咪頸部嗰個皺紋咧唔見咗，不過額頭嘅咧奇怪就唔會唔見。我諗係咪呢個 case 係咪幫而家呢一個見證咧，即係呢個右手邊嘅見證器，其實係大同小異嘅意思講係咪？雖然講去用咗之後10分鐘會減輕佢嗰個皺紋或者皺狀，睇佢嘅皮膚係咪？咁係咪可以講係咪？唔係每一個 case 都係咁做咩咧？陣間我會解釋噶啦呢個係其中嘅嗰個6分鐘同埋10分鐘嘅嗰個見證啦咁呢邊咧就係面部噶啦10分鐘。同埋20分鐘，咁左手邊嘅咧，你可以見得到係咪？佢嗰個叫咩紋咗呢邊Ruffy line 係咪？你睇下淺咗就係呢一個啦。你睇呢個之前，呢個之後，所以好明顯睇到係咪？10分鐘入邊咧，佢已經我哋話俾佢 V shape 拉直上去係咪 V shape？結實佢嘅皮膚咯，就變成咗係咪？佢嗰個 Ruffy line 咧就即係話淺咗啦，你睇下好明顯。OK， 仲有咧就係呢一個右手邊嘅咯，右手邊嘅咧呢個係20分鐘20分鐘一樣啦，你可以睇下係咪？最主要係佢嘅毛孔，你睇下佢毛孔係咪呢邊好大之後咧就細咗。OK。呢個係比較明顯嘅就係佢嘅毛孔啦，呢個係20分鐘，所以咧其實咧唔同嘅人唔同嘅皮膚問題係咪時間都唔同嘅，因為體質或者係膚質係咪唔一樣咯。
OK，咁呢個一樣係20分鐘嘅，你可以見得到係咪？佢嘅 Raffine line 都係淺咗，睇下呢個之前，呢個係之後，呢個係之後，淺咗啦。呢一邊嘅呢一樣都係 Raffine line，呢個係比較深啲，呢個淺啲。OK，即係我講咗咯，做咩有咁嘅後果？最主要係因為我哋噴咗之後咧，去俾佢拉實佢，即係華語叫做拉鐵啊。鐵啦，拉鐵係咪？即係話拉上去啊，變成係咪去 V shape 係咪？所以佢嗰個皺紋就淺咗咯。嗰個 Raffine line， 咁呢一個咧就係1個月嘅嗰個後果，2個禮拜嘅後果，所以好明顯睇得到佢嘅皺紋又淺咗咯。OK， 同埋佢表面咧冇咁乾咯。OK， 有滋潤性。咁右手邊呢個又係2個禮拜，好似係2個禮拜。咁佢皮膚比較粗，比較黑，用咗之後比較幼細，睇到佢皮膚比較幼啊，同埋比較光，有光質。OK， 同埋毛孔比較細啲啦。OK， 除此之外咧，呢個比較特別啲嘅就1個月啦。就係有可能係咪？唔係每一個人都係得到咁嘅後果，陣間我會解釋啦。呢個係1個月嘅，右手邊呢個咧就係佢嘅黑色素嘅都係淺化啦，1個月。所以咧一般上嚟講咧，show 翻我哋呢邊咧後果比較明顯啲嘅就係1個月之後就比較明顯啲，至少1個月至少1個月。有啲人係3個月，有家人講睇各人嘅膚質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又係頸部嘅啦，呢個唔係正話嗰個我哋就講嗰個唔係，呢個另外一個就係1個月，你睇下頸部咧佢嘅皺紋就消失咗咯。OK， 右手邊呢個又1個月，呢個係比較長者年紀比較大啲嘅啦。雖然講佢就有皺紋咗之後咧，不過佢嘅皺紋就比較淺比較淺咗，你可以見得到咯。同埋皮膚比較白啲，滋潤性又比較高啲。呢度可以睇到佢嘅嗰個分別啦。呢個係1個月嘅啦。咁呢個係應該係新加坡嘅見證啦。下邊嗰個係之前啦，上邊嗰個係之後啦。1個月嘅後果可以見得到係咪？有一啲佢嘅皺紋就淺咗，皮膚冇咁粗，同埋滋潤性比較高咗。OK， 所以好明顯見得到咧。呢啲產品其實係有後果嘅，最緊要你用得啱，就好似正話講，你用咗嚟拍，千祈唔好拍咗佢嘅後果就爭咗噶啦。陣間我會解釋做咩唔可以拍啦。OK， 咁係咪呢一個產品咧，最主要係咪佢後果比較好咧？最主要係因為佢有嗰個核心嘅嗰個咩嗰個技術啊。你睇嗰個嗰個slide 係咪？OK， 個 slide 最主要咧效果係好係咪？係因為咧佢有嗰個就係講係佢嗰個深大嘅核心嗰個科技啊。第一就係即係 AI 啦，智能概念啊。OK， 第二咧就係即係話講嘅納米嘅嗰個滲透技術啦。第三就係嗰個生態修復嘅嗰個科技，所以咧呢個效果咁好係因為呢個新嘅技術幫手係咪會達到咁嘅一個效果咯？就係你睇嗰個 screen 入邊嘅啦，AI 納米咧同埋嗰個生態啦，啲深個技術啦。咁除此之外咧，又加咗嗰個透明質酸同埋蘋果乾細胞啦。OK， 呢個咧就係加埋入去咗，所以效果又更加好咯。或者可以講下係咪加咗呢啲嘢之後咧，佢成個嗰個就比較聰明啲咯。嗰個 Skin Cell Booster 係咪係比較聰明啲？做咩我講聰明咧？因為係咪 Skin Cell Booster 係咪佢唔係幫平時嗰種係咪一樣啦？做咩咁講咧？因為普通嘅嗰個即係噴嘅啦。OK， 有可能咧，佢話佢係補水嘅，咁你噴咗之後咧，佢成面就係補水嘅啫，冇其他嘅後果。或者係咧，佢話緊實嘅咧，咁佢比較注重咁緊實佢嘅皮膚係咁嘅啫。不過咧呢個 AI Skin Cell Booster 係咪佢比較聰明啲？就係因為佢入邊有 AI 係咪？你邊度皮膚乾咧，佢就去響邊度補水；邊度比較鬆啲嘅咧，佢就去嗰邊係咪比較
比較緊實啲啊，邊度比較幼紋咧，咁佢就會優先係咪去修復佢嗰種幼紋啦。啊，呢個係比較聰明嘅地方，係因為佢 AI 啦。所以咧，其實咧，你一噴咗之後係咪，你嘅面部咧就會更加滑，好快見到個馬上嘅效果就係比較滑啲，比較光啲啊，即係比較亮啲啊，同埋比較緊實啲嘅效果。OK， 呢個係我哋睇到㗎啦。咁我哋睇唔到嘅嘢咧，就係喺皮膚下邊係咪？佢嘅底層咧，其實咧嗰個勝肽啊，響幫助我哋修復緊㗎啦。我哋睇唔到響皮膚下邊，係上邊我哋見得到係比較滑啲啦，同埋比較亮啲，同埋比較緊實啲。OK， 不過皮膚下邊我哋見唔到，就係正我講咗，勝肽係幫手我哋修復啦，幹細胞咧就幫我哋嘅細胞係咪再生。咁納米技術咧就幫手我哋將嗰營養係咪比較容易送入去皮膚嘅下邊嗰邊啦，比較容易就係嗰個納米嗰個技術啦。所以咧嗰個 AI Skin Cell Booster 係咪佢係嗰種係咪即係喺外邊係咪佢可以馬上改變啦，俾我哋見到效果馬上嘅。咁內在咧就慢慢會變好啦。係出邊馬上改變同埋內在慢慢變好嘅 AI 嘅嗰個美容嘅產品啦，所以佢可以發揮成咁咧，最主要係因為佢嗰個 AI 嘅技術呢個最重要又係呢一個產品嘅嗰個重點 AI。OK AI， 所以我相信而家香港都係一樣噶啦，咪就係美容啫，係嗰個嗰個醫藥方面啦，全部都係噶啦，教育啦，全部都係 AI，而家乜都係 AI，即係好勁啊 AI 而家。OK， 而家我哋睇下呢個正話我講嘅啦，即係話 AI 係咪因為 AI 嘅幫助咧，所以咧係比較聰明啲，邊度乾佢就補水，邊度鬆佢就比較緊實啲，邊度比較暗啲、比較黑啲咁去幫助，比較有個光質啦。OK， 呢個就係 AI 嘅係幫助嘅各方面啦。OK， 咁係咪呢個係 nano 呢個係 nano。OK， 或者我講翻呢個先呢一個AI 先。咁嗰啲 AI 係咪？如果我再補充嘅就係咪有可能你用咗呢個 AI Skin Cell Booster 係咪？你用咗之後咧，有可能你認為咧嗰個 AI 佢嘅功效係我哋用嘅時候係嗰陣時先發揮佢個功效，其實唔係其實唔係，呢個好重要佢唔係話當我哋用咗之後係咪用嘅時候係咪佢就發揮佢嗰個功效，唔係，因為響佢一開始即係叫咩咗研發研發係咪一開始係咪佢就已經發揮佢功效嘅意思講係咪嗰個科學家係咪佢就將嗰個數據交俾 AI 係咪去分析。OK， 即係話咧，邊一個成分或者邊一個配方比較容易被吸收，邊一個比較溫和或者邊個比較好啲全部都係 AI 係咪響嗰邊揀出最好嘅配方即係我意思講係咪配方嘅選擇咧，都係靠 AI 嚟選擇尤其是適合我哋個亞洲嘅嗰個膚質。呢個唔係話佢哋用嘅時候咧，佢正發揮嗰個功效唔係即係話未嗰個產品響研究嘅時候咧，就已經交俾 AI 去咩噶啦去分析揀出最好嘅嗰個配方組合。OK 所以咧就可以得到好似你睇到嗰個screen 入邊嘅啦，邊度乾佢就去邊度補水，邊度咧比較鬆佢就去邊度咩？比較緊實啲，邊個比較暗啲咧？咁佢就去比較有光質啲。呢個就係 AI 嘅嗰個功效啦。OK， 咁正話講就係納米啦。OK， 做咩係話即係唔需要靠咩化妝品咩嚟幫手去進入嗰個皮膚入邊唔需要就係因為佢有奶米嗰個奶米嗰個技術啦。因為分子比較細啲。OK， 所以咧其實咧好多出邊嘅護膚品佢冇嗰個奶米嘅嗰個技術嚟講係咪？一般上就係停響皮膚嘅表面啫。你可以睇下嗰個 screen 係咪左手邊嘅嗰邊嘅分子比較大啲咧？一般上係停響嗰個皮膚表面嘅啫，唔會話滲透入去皮膚，唔會咯。除非佢係好似 Skin Cell Booster 係咪？佢嘅分子比較細即係
納米級係咪啊？正可以比較容易嘅滲透我哋毛孔啦，即係話皮膚層啦，直接去到我哋皮膚嘅深層入邊去發揮個作用咯。所以咧你用咗之後咧，你會發覺到話你皮膚唔係淨係表面比較滑啲啫，其實咧整個嗰個皮膚狀態係咪都響改變嘅？咁譬如我哋睇唔到係皮膚下邊由嗰個嗰個性態OK 佢哋去幫手去改善我哋皮膚嘅嗰個性質所以結果嚟講就係乾紋啦，同埋嗰個緊實度好快就會即係話皺紋會消失啦，緊實度就比較快見到嗰個效果咯。咁皮膚就比較白啦，比較後生就咁解啦所以呢個係納米嗰個技術嘅好處啦。咁第三就係個性態啦，呢個好重要都係好重要嘅性態。咁呢個咧其實咧就話講咗，我哋有用咗之後有兩個嗰個效果，一就係馬上見得到嗰個係 AI咁即係話長期嘅咧，其實係一個性態俾長期嗰個效果。其實呢個產品入邊咧，佢係3種性態你可以見到嗰個咩嗰個 screen 咧，你可以見得到係咪3種啦？就係深態綠態同埋嗰個中雷仙深態呢3種。OK， 其實每一種係咪佢功效都唔同嘅。尤其你首先去睇下嗰個深態啦。咁呢個深態功效最主要係幫助咧修復舒緩同埋俾皮膚比較平滑啲。意思講咧，即係皮膚敏感係嘛，佢可以幫助咧鎮定我哋皮膚咯。除此之外咧，又可以鎖住個水分俾皮膚睇起嚟咪比較有光澤啲啦。水能即係有光澤最重要呢個深態。綠態嚟講咧，其實咧呢個好重要，就係正如我哋所講嗰個啦，即係話佢作用係咪就好似打個 Botox 咁，打 Botox。OK 呢個係綠態嘅嗰個功效。咁係咪佢嘅作用係好似打 Botox 係咪？最主要嘅功效就係幫助減少個幼紋或者皺紋OK 呢個係佢嘅功效就係呢個綠態啦。至於呢個中雷仙深態咧 OK， 咁呢個最主要係刺激我哋嘅嗰個膠原蛋白collagen， 刺激嗰個膠原蛋白咧，俾佢出嚟啦防止我哋皮膚咁快即係話會失去彈性或者乜嘢咁或者變成皮膚比較乾呢個就可以防止咯呢個中雷仙嘅深態。OK 所以呢個其實咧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成分咧就係呢個性態啦。再加上係咪佢有2種，就係嗰個透明質酸同埋嗰個乾細胞正話講過咗咯。咁呢個透明嘅質酸係咪最主要係補水咯？OK， 咁乾紋咧就會馬上改善噶啦，因為佢可以脹起嚟嘛，就變成係咪嗰個乾紋就會改善啦。蘋果乾細胞咧就再生啦，佢嘅效果促進呢個再生幫助即係修復嗰個老化咯。所以咧有啲人咧你睇起嚟係咪佢噴咗一次嘅啫，幼紋就淡咗啦。OK， 就好似正話我哋睇嗰個見證咁咯。甚至乎咧噴一次嘅啫，佢見到皮膚係咪比較緊實比較光亮啲OK， 其實咧即係話就係因為呢個原因係咪呢個透明嘅呢個質酸同埋蘋果乾細胞係咪佢就可以俾馬上個嗰個效果因為佢俾補水啦，同埋即係拉皮膚俾拉上去俾佢有 V shape 就係呢2個嘅成分嘅效果。OK， 透明質酸同埋嗰個蘋果乾細胞。OK， 仲有就係咧除此之外咧就係即係話講咗呢個係表面嘅啦，咁係皮膚下邊嘅咧就講咗最主要係靠我哋嗰個性態成分性態幫助修復同埋乾細胞嘅嗰個再生呢個係性態嘅功效啦。所以做咩講咧？我哋一下用咗之後係咪唔係就係出邊有效果，其實係皮膚下邊都係有效果嘅，就係因為我哋有嗰個納米技術將呢個性態咧帶入去。OK， 咁除此之外咧，仲有9種植物嘅嗰個extract 9種
OK，咁我就唔讀佢嘅名啊，好艱難讀啊。OK，你自己睇，好艱難讀佢嘅名。呢個就係extra 嘅9種嗰個嗰個成分植物嘅成分啦。OK，最主要咧呢9種係咪佢加起嚟咧就可以幫助佢哋收緊皮膚啊、舒緩啦、改善呢個皮膚嘅彈性啦、抗氧化、抗老同埋美白啊！呢全部係就係呢9種係咪加強呢一方面嘅嗰個效果 ？OK， 嗱即係話即係我講咗咯，即係好多佢嘅嗰個優勢啊，比如話 AI 啦、納米技術啦。生態呢個科技啦 ，OK， 仲有加埋嗰個咩嗰個透明質酸啦，蘋果幹細胞，仲有9種植物嘅嗰個精華嚟講咧，就變成咪我哋呢個 AI Skin Cell Booster 咪有12個功效，就係呢個12個功效啦。OK， 你一見得到咧，呢個細胞嘅修復啦，細胞嘅再生啦，深層保濕啦 ，OK， 美白。淡斑啦，即係話有 V-shape 嘅面型啦 ，OK， 淡化呢個黑眼圈啦，抗皺紋啦，鎮定啦，防曬啦，抗炎啦，抗氧化同埋修復毛孔，總共有12個功效啦，就係因為正如我講嘅有 AI 啦。佢嘅幫手加埋有嗰個咩嗰個生態種種噶啦，全部加起嚟係咪就可以俾呢個12個呢個功效啦 ？OK， 就係一樽嘅啫一支咁噴咧，佢就可以顧到皮膚嘅多種嘅咩需求。OK， 嗱，記住啦，因為佢有 nano 納米嘅技術咧，一般上我哋噴咗上去咧，30至1分鐘30秒到1分鐘咧，佢就可以完全嘅吸咗去噶啦。OK， 唔需要去打，做咩唔需要去打咧？呢個重要啦做咩我哋唔可以打咧？千祈噴完之後冇打，同埋冇響嗰個風扇面前係咪吹俾佢乾？唔好，一定係俾佢自然乾。做咩咧？因為 AI 技術係咪我哋噴咗之後咧，佢會幫助我哋嗰個拉個皮膚俾佢一個 V-shape OK， 如果我哋打咗之後咧，咁嗰個產品好快乾，變成係咪俾佢拉皮膚咧就拉唔到噶啦，效果就比較爭啲噶啦。其實有嗰個即係話，比如 V-shape 方面咧，佢效果係比較差噶。比如話你噴完之後去打佢拍佢或者去響風扇面前吹佢效果就比較爭啲。尤其是比如 V-shape 方面咧，佢效果就會影響到噶啦。OK， 明白啦做咩唔可以拍啦？ OK， 咁係咪接落嚟我睇我哋了解一下佢嘅用法啦。嗱，你睇下開始咧，即係話你就洗面啦，一定要洗面噶嘛。洗完面咗之後咧，咁你就用個 toner 咯。其實洗面一定要用 toner 先 balance 佢嘅 pH 酸鹼性，俾 balance 平衡咗先，正嚟噴呢個 Skin Cell Booster。OK， 洗。嗰個調節toner， 正噴呢個 AI Skin Cell Booster。咁完咗之後，如果你有咩精華素你就可以搽精華素、搽資源霜。咁日頭咧就可以搽嗰個防曬膏。呢個係佢嘅用法啦。OK， 唔係話你用一支係咪就可以唔係。OK， 最好係你用成套嘅多方面俾佢幫助咯。呢個係用法啦。咁至於係咪比如話咧你係中性到柔性嘅膚質啦，或者天時比較熱啦，或者環境比較乾係咪？咁日頭係咪其實咧你洗完面咗係咪？即係我唔會話好乾嘅皮膚嚟講啦。你洗完面之後噴咗 Skin Cell Booster 搽防曬係咁啫，即係話意思講咪俾啲年輕嘅人係咪？年輕皮膚咧洗完面噴 Skin Cell Booster 直接防曬就得噶啦。OK， 咁對於皮膚比較乾性即係成熟皮膚嚟講咧 ，OK， 你除咗洗完面啦，你一定要搽嗰個 toner，OK， 然後咧就搽嗰個咩啦，專門霜 ，OK， 記住一定要完整嘅，唔會淨係即係話噴完收咗水直頭搽噴嗰個 AI Skin Cell Booster就係咁，唔好去用一用成套就好似正話咁成套
OK，專門霜啊，日頭加多一個防曬膏。OK，嗱，而家講呢個好重要咯。你睇下呢個就係我哋解釋嘅咧，就係咧呢一個佢嘅效果係咪響嗰個點講咧？一個月啫，佢嘅效果就係一個月就可以見到呢個分別㗎啦。皺紋咧唔見到細，不過我可以講就係咧，唔係每一個都會有咁嘅效果。做咩咧？因為皺紋係咪佢分係咪3種唔同嘅 ？OK，第一種就係乾紋、間紋啊，乾紋。第二咧就係動作紋 ，OK。第三種就係結構紋，3種唔同嘅。所以呢個長者係咪佢用咗之後咧，佢皺紋一個月入邊會唔見，係因為佢嘅係乾紋。所謂乾紋咧就係意思講係咪佢係缺水造成嘅嗰個皺紋嚟嘅。OK，所以咧，如果係佢係因為缺水咧，不過一般上係乾紋係咪？佢係喺我嘅皮膚比較薄嘅地方，就尤其是喺我哋嘅一個呢邊啊，眼角呢邊啊 ，OK，同埋我哋嘅呢個叫咩咗啊？呢邊面頰啊，我叫呢邊，因為皮膚比較薄啲 ，OK，所以講嗰邊就比較容易有嗰個乾紋，就缺水紋。咁如果你噴咗嗰個 AI Skin Cell Booster 嚟講係咪？佢嘅皺紋好快就唔見咗，就好似呢個安哥咁一個長者咁，佢噴一個月啫，佢皺紋完全唔見咗。除有即係話嗰個我哋嘅領袖講係咪？有一個佢嘅皺紋響頸部噴咗會消失佢嘅皺紋，不過額頭咧就會唔見，所以講係屬於邊一種嘅皺紋咯。所以呢個長者嚟講咧，其實佢嘅係嗰個乾紋嚟嘅，因為缺水，所以咧一個月咧佢嘅嗰個皺紋咧就唔見咗噶啦。OK，咁第二種嚟講，佢叫做嗰個表情紋啊，即係動作紋啊，呢個第二種。OK，咁呢種咧係譬如我哋嘅動作啊，皺眉頭啊、抬頭啊、笑啊，佢表情咧就會耐咗係咪？比如話你冇去按摩佢啊，咁耐咗之後咧，有好大可能性佢就會變成皺紋出嚟㗎啦。不過嗰種皺紋咧，係變出嚟嘅咧，唔係乾紋，其實咧我哋叫做嗰個結構紋。OK，所以咧呢個係第二種動作紋。呢個咧你噴咗之後，有可能佢嘅嗰個效果，嗰個皺紋咧會淺些少。不過你話好似呢個長者咁係咪？冇可能。因為佢嘅係表情紋嚟嘅，唔係乾紋。OK，咁第三種咧就係最艱難去改善嘅，我哋叫做結構紋。OK，意思講係咪？好似個動作紋係咪 ？OK，又可能攞啲時間啊，再加上我哋嗰個膠原蛋白係咪流失咗之後咧，咁慢慢就會變成呢個正體紋啊，或者我哋叫做嗰個結構紋。呢個就比較艱難啲。俾佢修復翻 ，OK， 所以咧唔係話每一個人係咪用咗之後咧，佢嘅皺紋真係會唔見啦，唔係咯，睇係你係屬於邊一種嘅嗰個類型嘅皺紋，再加上係咪因為問題唔同係咪時間一定唔同咯，佢效果速度全部都唔一樣嘅，所以各人嘅嗰個效果係速度全部都唔同嘅，睇各人嘅。OK，總之你係就係一支呢個 AI Skin Cell Booster嚟講係咪？佢響外到內係咪一齊會改善啊 ？OK， 所以咧我哋噴咗之後咧，最尾會見到出邊咧馬上見得到，入邊咧就會需少時間就要發揮到佢嘅效果，正可以得到嗰個效果咁。